Hello， 我係香港言語治療師梁姑娘啊。今日教你1分鐘去鍛煉小朋友嘅口肌功能。咁首先我哋要明白口肌可以幫助我哋嘅進食同埋發音咬字清晰。咁口肌我哋主要分3大部分嘅。第一就係我哋嘅嘴唇，第二就係我哋嘅下巴，第三就係我哋條脷啦。咁所以動作都會圍繞住呢3個部分開始嘅。首先我哋會練咗嘴唇先。咁嘴唇有2個位置要記住嘅。第一就係向外，第二就係向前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就可以打橫向前交替。最後就係合唇嘅動作啦。咁成套動作就係，如果有啲小朋友嘴唇閉合比較弱就會有流口水嘅情況嘅。咁做咗啱啱嘅練習就可以再加一個高強度版嘅，就係合埋個嘴唇，然之後谷起拋腮。咁佢就要 keep 住合埋個嘴唇就唔可以漏氣嘅。咁就可以令到佢更加用力去合緊佢嘅嘴唇啦。第二個練習嘅地方就係我哋嘅下巴啦。下巴有2個移動方向嘅，就係向下同向上。咁我哋就可以連埋我哋嘅發音一齊做啦。啊、哦、啊、意。啊、哦、啊、意。最後就到我哋嘅脷練習啦。我哋嘅舌頭移動嘅方向係360度嘅。咁所以我哋會有幾個動作。首先條脷向上向下，跟住左右喐，最後就係條脷喺入邊喐啦。當你可以獨立咁樣移動你嘅下巴、嘴唇同埋脷嘅時候就可以進入我哋嘅進階 exercise， 訓練呢3個部分嘅協調動作啦。只要你 follow 我 like 同埋 comment 俾我我就會將呢一個練習 send 俾大家。我係言語治療師梁姑娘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